恭喜晒陳生個火紅一出即勝啊！呢匹馬就一直都喺從化即係受訓啦。係。其實你自己賽前對佢嚟講個信心係點咧？都 OK 嘅，因為阿輝哥啲揀手貨嚟嘅喎。咁啲馬房啲手續都話其實佢都即係操得幾好，咁所以信心都 OK 嘅，係咯。但係始終第一次出啦，都難免我哋都緊張啦，係咪？係咯。同埋今場嗰個際遇嘅組段嚟講，都唔係話真係算大。係啊，有排學啊，我諗佢啲嘢都仲要學下出閘啊嗰啲，但係始終第一次出就今日比較好彩，比較好彩所以贏到。呢匹馬阿輝哥幫你引入嗰陣時，有冇同你介紹過呢匹馬個性能啊點樣？我哋已經信晒輝哥㗎啦，係啊，佢買咗先話俾我聽嘅，係啊，佢買乜我都要乜㗎啦，咁所以即係咁輝哥買咗翻嚟之後，咁佢都大概有同我講下嘅，係咯，咁我話唔緊要啦，輝哥信你啦，咁係啊。佢會唔會解釋過係一匹即係咩距離最適合嘅賽區嚟咧？佢都話要再睇睇，咁但係都係同我講1400、1600咁樣咯。係啊，不過慢慢啦，有佢再去，即係去訓練下，咁再跑多一兩場咁先知道嘅，係咯。陳生你可以話同阿輝哥合作，都可以話強質水啦，由即係指揮官開始跟鬥雲，又埋三級賽。係啊。其實你哋兩個係點樣認識嘅咧？都係其他馬主介紹嘅，係咯，即係我哋有班朋友都係有馬喺佢嗰度，咁所以就介紹咗，咁好好啊，輝哥好好，係咯，成個馬房都好其實。呢匹馬嘅馬名其實都幾有意思，火紅空咁你另一匹同主馬跟鬥雲亦都係一個即係幾有好有詩意嘅賽區嘅馬名嚟嘅。其實個 idea 點樣嚟嘅咧？個火紅空冇啊，其實係我唔係特登要揾咩《西遊記》呢啲啊，咁啱改緊名，諗咗好耐咁樣，咁跟住突然間喺某一啲地方嗰度見到跟鬥雲咁啊幾好喎，咁啊唔諗啦，咁跟鬥雲咁幾好啊，咁如果改咗跟鬥雲咁呢隻又係諗咗好耐。咁諗緊好唔好再 follow 翻，即係譬如《西遊記》啊、孫悟空啊咁樣，咁諗諗下咪諗咗呢咗。所以就火悟空啊。係啊，咁悟空就好似帶個單調咁加個火字咯。係啊。希望就係隻馬好似即係火咁啊！係，多謝。好，多謝你。多謝。Thank you。